雄嘅新娘。大雄，睇下你嘅成績。你讀書讀成咁，第日大個仔點搵嘢做啊？點成家立室啊？唔通第日同你啲仔女講，話你爸爸細個讀書嗰陣測驗成日都食蛋啊？大雄，你有冇聽我講㗎？係啦，你大個之後諗住做乜嘢啊？我諗住會做個護士，我仲要做一個好太太。你嫁俾邊個啊？呢啲嘢而家點會咁早知道啊？大個仔之後，我要娶個好似明星丸仔瑪麗咁靚嘅女仔做老婆。你做咩啊，胖虎？我媽媽成日同我講，第時一定要娶個一隻手指都舉得起個衣櫃嘅女仔。你兩個笑乜嘢啊？咪住先啊！其實你都唔知自己大個會唔會真係結婚啊？咁講又係喎，你咁講即係話我娶唔到老婆啫？你估你一定係娶到老婆噶啦？我大個實會娶到老婆噶，大雄娶到老婆啊！世界上邊有女仔肯嫁俾一個測驗成日都食蛋嘅男仔噶？時間過得真係快啦，眨下眼大雄就讀完幼稚園啦，眨下眼跟住就係小學生啦，再眨下眼就係中學生啦，跟住上高中讀大學啦。哎呀，希望佢讀到大學啦。哦，啊，係爸爸媽媽嘅結婚相嚟喎。係啊，真係好懷念。哎呀。做乜嘢啊，媽媽？唔知道大雄大個娶唔娶到老婆咧？你翻返嚟啦！哎呀，係咪有事啊？原來係咁啊！雖然只係想像，但係如果我大個咗之後真係娶唔到老婆，咁點算？大雄啊，你真係為啲咁嘢而擔心啊！如果你真係擔心嘅話，可以翻去過去睇下㗎。去睇下係啲乜嘢？坐時光機去睇下你將來嘅老婆咯。唔係啊嘛，係自己嘅老婆，好難為情啊！係咁，唔好去啊，大雄。去啊，我好想睇下。你究竟想點㗎？我哋去25年後咧，就算大雄你點樣冇用都好，呢個時候應該娶到老婆啦啩？唔好話我冇用啦，點解會嚟咗廁所嘅？我哋間屋應該係裝修過喎。又做乜嘢啊？呢度全部都係廁所嚟嘅，即係我哋間屋做咗公廁啊！而且呢笪地方仲變成咗一個公園添喎。咁我屋企咧去咗邊啊？哇，犀利啊，好有型啊！係架有人嘅車，架架都好有型啊！派出所，我哋過去問下警察。你講嘅地方10年前改建咗個公園噶啦。原來真係咁啊！你係咪想搵野味宅啊？其實我哋係想搵做咩賣人半拍嘅野味大雄啊！你俾大雄嘅屋企就喺嗰度，佢搬咗過去嗰棟大廈住，係12樓68號室。唔該晒。25年啫嘛，估唔到呢個就乜都變晒。犀利啊！原來我係住豪宅㗎，係咁即係話我第時做咗有錢佬咯。希望係咁啦。喺呢度啊！
等陣先啊，我都係覺得好難為情啊。你又講得啱嘅。不如你埋一邊睇下算啦。好啦，借個透視鏡你用啦。唔理係咩牆，用佢都可以睇得穿嘅。用佢就睇到噶啦。雖然話就話自己屋企啫，但係咁樣裝下裝下，始終唔係幾好嘅，有啲難為情啊。係咁俾翻我啦。我睇啦。佢一定揾到呢個我個老婆咧，我哋又真係娶到老婆啊！咁咪好咯，佢個樣點啊？我淨係見到個背脊咋。你做咩事啊？唔係啊嘛？我要娶佢做老婆啊！唔制啊！你同我講都冇用噶喎。點解會咁遲㗎？到底佢去咗邊度啊？唔制啊！唔制啊！你諗下辦法啦，到呢度。但係而家你都知自己結得成婚啦，係咁啊，都算唔錯噶啦，唔係咩？我唔制啊！如果係咁樣，你結唔結婚㗎？係啦，不如我哋再埋少少睇清楚啲啦。嗱，如果就埋少少嘅地方先得。又想呢度睇真樣嘅啦！喂，仲捉你唔到？嚟啦，快啲嚟啊！哎呀，放咗佢啊！放咗我！大雄啊！做乜嘢喎？你係錯人真係過分啊！你係都要即刻向我哋家嘅太郎先至安樂嘅。對唔住啊，我個仔紅座真係太白癲啦！佢話我個仔紅座，嚟啊，快啲同人道歉啦！唔該，你好好睇住佢啊！我冇好好咁管教佢，好對唔住。你整咗你啊！對唔住啊，唔通佢係？佢就係25年後嘅靜香。佢講嘅紅座應該同我生得一樣樣，即係話佢應該係我個仔啦。我個仔嘅媽媽係靜香，即係話，咁即係。我想問聲，你係咪就係袁靜香嚟啊？你而家連媽媽個名都唔記得咩？原來即係靜香你啊！係靜香你啊，太好啦，我好幸福啊！紅座，你咁係咩態度啊？真係好幸福。你爸爸係一個又隨和又好心地嘅人嚟㗎，但係點解你會咁百厭㗎？做咩打我喎？停手啊！停手啊！我翻嚟啦。你喺度做咩啊，媽媽？你見啦，呢個謝紅座啊！點解會有兩個紅座嘅？你到底係咩人啊？你喺度做乜嘢啊？紅座，你聽住啊！做人唔可以咁曳噶，應該趁細個嗰陣好好地讀書。媽媽，呢個係宇宙人嚟噶，佢扮成我咁，係想搶走我哋間屋啊！激氣啊！咁同爸爸講嘢，你點會係我爸爸喎？爸爸，大雄入咗去咁耐嘅。停手啊！快啲走啊！等埋我啊，大雄！咪走啊！係哆啦 A 夢。哆啦 A 夢，快啲啊！唔好機啦！佢追到你啦！喂！哎呀，大雄啊，個黐筋俾人霸住咗啊！咁點算啊？哆啦 A 夢，咪走啊！哎呀，快啲幫我，快啲出嚟啦！唔該啊！
你仲想走去邊啊？你哋兩個宇宙人，我唔會俾你哋走噶。呢個仔真係暴力咁，即係話佢好有活力咯。但係我終於都知道，原來個老婆係靜香。但係未來嘅嘢分分鐘都會變噶。我明你講咩嘅，我要努力成為一個好叻嘅人，跟住就同靜香結婚。叻仔啊！大雄啊，靜香嚟搵你啊！大雄你好嗎？大雄啊，你做咩怕醜成咁嘅樣㗎？古古怪怪嘅。